咩撚嘢？你做乜撚嘢啊？報警啊！報警啊！報警啊！捉佢，冇俾搞啊！打交啊！捉住佢啦！報警！冇俾打，好啦，唔好打啦嚇！唔好再打啦，唔好再打啦！我喐你老母啊！係啊，屌你老母！應該唔係啦，即仲要打。報警！999！我一定會手分開先，報警！分開，你都鬆手，你都鬆手，報警！唔得，你都鬆手，靚仔，打你老母！你都鬆手先，你放手啦！你都放手先，打人！放手先，打錯打尖仲打人！得，喂，靚仔靚仔，喂，你唔好推我！我知，分開先，跟住再報警處理好唔好？報警啦！報警處理啊！咁啊，穩陣嗰啲人嚟睇住佢哋，嗰啲嚟睇住佢哋，公主男仔咯。好打！再講一次啊！過嚟啊！你過去啊！你後面上車啊！叫你俾後面上車啊！乜嘢嚟㗎你？你做咩事啊？後面打交啊？你過嚟！唔該你。喂，道歉！應該呢個打我先啊！而家係咪再講啦？你好撚香啊！嗰女人即係阻住個老婆，佢老婆，佢老婆咯。幾廿歲人啫。